我今日咧想講咧輕鬆少少嘅。咁點解我哋咧一直喺度做呢啲講座啊？都幾學術嘅。我今日會 cover 呢4個 topic 啦。首先會講其實咧醫療嘅嘢點解無端端同時尚有關？咁上半場你都見到羅博士嘅即係著衫呢樣嘢，其實就係幫佢哋。咁我哋又可以做啲咩咧？嗱，點解無端端同時尚同醫療有關咧？其實因為咧而家科技進步咗好多，你見到咧大家有幾多會帶嗰啲 watch 去即係監察下自己心跳啊？你都多咗好多，同甚至乎呢啲咁嘅支架咧，佢哋都會有材料同埋嗰啲外觀上邊，因為科技嘅進步而有所改善嘅。嗱，作為咧時裝啦、服裝啦，其實紡織材料咧係一個幾高科技嘅嘢。紡織材料可以做到好多好多嘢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因為佢係你必須要嘅部分，衣食住行裏邊嘅衣服咧就係第一樣嘢嚟嘅。你見到而家嗰啲咩矯形嗰啲牙套呢啲咧，佢都比以前傳統嘅咧係賣點係咩啊？笑起嘅時候靚好多，所以靚係個個都要嘅。咁頭先好多嘉賓都分享咗支架面臨嘅問題同埋挑戰。嗱，記住我唔係話要代替佢哋，因為咧每一個唔同嘅產品都有佢必須要嘅功能。佢去到一個咁即係犀利嘅角度，佢嘅物料係要咁硬先可以箍住佢。我哋係絕對無意喺呢個 moment 覺得佢哋唔好啦，因為佢好多問題，你就過去用我嗰件衫啦。嗱，我絕對唔會咁講嘅。咁但係我哋仲有好多即係乜嘢嘅事情可以做咧？就係你要發覺原來好多病人其實係一開頭知道自己有脊柱側彎咧，醫生可能會話咁你監察下先啦。咁又變咗25度下邊嘅小朋友，佢暫時冇嘢係需要做。咁我哋成日都諗，我哋係咪可以早啲俾佢一個干預，唔好真係到要去着呢啲支架，你又話俾我聽好辛苦，又冇辦法改，又一定要着咧。咁所以我哋先至開始咗我哋嘅 research， 因為我哋知道佢好多問題。如果你有病，醫生要你食抗生素或者好弱嘅好苦嘅藥，你可唔可以話因為好苦啊，我唔想食啊？其實你唔會嘅，你係一定要食。所以我哋係要早啲去諗，其實佢願意着，同埋佢要規範咁着，先至係解決到呢個問題。咁我哋研發嘅嘢咧，就永遠都係向住呢個目標，就係有冇啲嘢我哋着咗上去，冇咁影響佢嘅生活，包括係皮膚啦，包括係佢活動啦。頭先你咪美珍教授咪話去執嘢咧，佢要去練下綁鞋帶啦。其實呢啲咁簡單嘢佢都係做唔到，所以我哋咧就做咗呢一款嘅支架啦，即係呢個 brace 啦。佢入邊咧，你見到佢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有個中間嘅人造骨。呢條骨咧就好似我哋嘅脊骨咁，佢就係擺咗喺你背脊。咁但係因為個側彎咧有 S 有 C， 我哋其實一個彎咗嘅 curve， 我點樣可以整直佢啊？基本上係一個3點嘅力學，你喺佢最彎嘅位置推佢，另外兩邊就頂住佢。基本上咁樣嘅目的咧就整直㗎啦。但係喺紡織材料咧，佢係軟嘅，你好難去施加一個壓力點。所以呢個設計咧個目標就係佢貼住個背脊，你要加力嘅地方我可以加力。咁同埋咧紡織材料有一樣好得意嘅嘢，就係你用幾多力去拉佢，然後放咗手，佢有幾多力可以回彈。呢種叫做拉力同回彈力咧，喺材料學上邊咧係好重要。咁我哋喺呢件嘢裏邊咧就運用咗一啲好有彈性，但係佢係要好大力先可以拉開佢嘅物料作為個基礎嘅。咁好啦，呢件衫就陣間大家可以望一望啦，咁可以感受下佢嗰個重量啊，或者係點樣嘅。同埋佢咧就唔需要話 tailor make 太多，基本上你嚟到可能我哋20分鐘、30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咁物料因為咧佢係衫。我哋盡量係唔用塑膠，我哋變咗佢件嘢係好似我哋日常着得到，咁所以咧希望用呢種方法咧
佢冇咁抗拒，佢係一件醫療產品咯，我哋咁講。好啦，咁呢件產品咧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邊個位要加壓力，咁我哋就喺嗰度咧放咗一個 silicone padding，個 padding 咧基本上就係你要呢度推佢咩？嗰度先至放嗰個壓力點，所以你係會覺得有嘢揞住你嘅，但係嗰個亦都唔係硬嘅物料咯。係啦，我呢個係小朋友着住嗰個效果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2歲嘅小朋友，咁佢咧係着之前咧，其實佢個側彎係都唔算嚴重嘅，輕微嘅，但係就係11、16度咯。你話係咪輕微咧？其實你都見到佢個 curve 喺度。呢個咧係我哋着完咧2個鐘頭，其實唔使着好耐，我哋俾個骨頭適應下佢有個力咧，我哋就叫佢着住件衫照 X 光。咁有用同冇用咧，我哋喺嗰下就可以判斷。我唔需要估下，好啦，有用㗎，你翻去着啦。但係如果你放錯咗力，你推唔啱佢，其實係對佢係有影響。咁所以我用呢種科學啲嘅方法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得到着同埋冇着2個鐘頭着完之後，佢個改正效果係幾多？嗱，你覺得要改到幾多？我先至放心俾小朋友着咧。如果你係家長，你當我係喺度賣藥啦，哎呀好好着㗎，你買啦咁樣。你覺得佢改幾多度你就會幫我買咧？有少少都可以。嗱，所以我哋話5度以上先至叫有用。5度有少少喎。其實有時 X 光照都有 error 啦，佢都有個誤差啦。如果你冇明顯有5度以上咧，咁我就可能覺得呢件衫未必好啱你。點解啊？可能你骨頭硬咗啲，或者你個角度好高。你諗下，你幻想下呢度有胸骨㗎嘛？我點推我都推唔到你，咁咪冇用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，你會見到我揾咗30個病人去試呢樣嘢。都有7個病人係唔係太大變化嘅，有少少，跟住有改善或者好明顯改善嘅，10度以上喎，有7個嘅，咁即係有啲人咧真係幾柔軟喎。你幻想下，如果佢係10幾度，如果係有成10度以上嘅改善，差唔多都幾值㗎咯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咧嗰班病人可以適合着嘅咧，我哋就俾佢着，觀察住佢3個月、6個月、9個月。睇下9個月之後變成點。嗱，咁最明顯有一個咧，其實佢真係着得好好，佢真係好乖，佢根本上冇乜嘢，咪翻學咪日日着咯。同埋我哋係着日頭嘅啫，夜晚係唔需要去着嘅。咁佢有一個12.5度嘅改善咯。跟住有啲咧係冇咁明顯嘅，但係都有5度以上嘅改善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日頭嘅版本啦。跟住我哋有一日咧就同阿張教授傾下偈，咁我話。咁佢就話：Joanne，你哋啲嘢咧就幾好啊，不過咧有冇啲嘢咧就夜晚都應該要着嘅喎。嗱，你知頭先佢講咗好耐，治療時間係同治療效果成正比嘅。雖然咧Joanne你啲 subject 咧係比較輕微，咁你就話着日頭，但係夜晚佢生得快喎。你哋諗下夜晚有冇辦法？於是咧我哋就諗咗呢個版本出嚟，呢個叫做夜間支架啦。咁佢個特點咧就係好似小朋友嘅睡衣啦，跟住咧就仲有個氣囊。你覺得個氣囊做咩嘅咧？俾佢攬住係咪？包住佢。其實咧就係嗰個壓力點。嗱，頭先我咪講咗咧，加壓力係好重要噶嘛。咁呢個壓力咧，我日頭咧就固定咗冇辦法，但係夜晚咧佢碌嚟碌去。頭先咪問邊個問咩瞓覺睡姿點嘅？咁你幻想下佢瞓低。碌嚟碌去嘅時候，嗰個壓力咪會改變咯。咁我哋呢個夜間支架個氣囊咧，其實就係可以調整個氣壓嘅。咁啊，中文大學團隊整嘅，好得意嘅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就做咗個實驗啦，就睇下佢究竟夜晚瞓覺嘅時候，究竟會係點樣嘅改善。嗱，呢啲 detail 咧都係話俾你聽。其實紡織材料加埋你嘅設計，其實係可以令到個患者着住咧係舒服。同埋唔會覺得哇好麻煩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相加壓力嘅點啦。我哋冇咗嗰個金屬嘅嗰個人造骨啦，因為我哋覺得瞓覺唔應該有金屬，我哋應該覺得佢舒服啲嘅。呢個咧就係2種唔同嘅情況下個患者嘅結果。嗱，
企喺度攣啲定瞓喺度攣啲啊？考翻大家有冇聽阿張教授講嘢？呢個家長企喺度攣啲㗎嘛？點解？哇，好乖喎，抄晒筆記㗎喎。有地心吸力嘅情況下，企喺度係攣啲，瞓喺度係咪冇咁攣啊？冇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拎住張 X 光片係企喺度㗎嘛，咁我哋瞓低咗佢，睇下佢會變成點？嗱，呢個就係 MRI。大家有冇做過 MRI 啊？瞓喺度俾人送入去㗎嘛，係咪先？好舒服咁樣嘛。瞓喺度嘅 MRI，你見到嗰個14度嘅妹妹，佢瞓喺度已經變成7.5度，都好直㗎啦已經。咁我哋試下着住我哋嘅支架，再加埋嘅氣囊，睇下最多可以夾到佢幾直，就係夾到3度，唔係話好明顯咯。好，咁但係呢個係一個臨床實驗啊嘛，咁我哋就俾佢試下。哦，好啦，你翻到去每晚淨係夜晚瞓覺着啫，日頭唔使嘅。3個月之後，我哋叫佢翻嚟做一張 X 光，係企喺度嘅。我哋見到有9度嘅改善咯，即係冇着住任何嘢喎。哇，原來真係瞓覺夜晚嗰個生長速度係幾犀利。咁即係喺我嘅總結裏邊嚟講咧，我講啲嘢好簡單，就係科技改善人嘅生活。係我哋點解做大學裏邊我咁中意我份工咧？就係我好中意科研。原來係不停可以進步，而不停可以令到我哋做啲有用嘅嘢，對我哋身邊嘅人。我開始呢個研究唔係因為要升職啊，都有升職都緊要嘅，但係冇錯，但係因為我做呢個咧，係因為我同事佢有一日同我講：哎呀，我個女有隻柱側彎，我係唔知咩嚟嘅，但係我見到佢會好唔開心。佢係會好擔心，嗰下我哋就覺得咁關唔關我事咧？好似好遠喎，我冇諗過衫可以醫隻柱側彎，冇諗過功能醫可以。但係咧，係因為我有個醫生嘅醫護朋友同我講：啊 Joanna， 你哋咪整嗰啲咩內衣嘅，嗰啲咩夾住嗰啲咧，收身收肚腩嗰啲。哦，係啊，我整過啲嘅，嗰啲好賣錢噶嘛，你知啊。咁佢就話：你可唔可以整件俾小朋友？我點解要整俾小朋友啊？小朋友有隻柱側彎，你可唔可以用嗰啲咁樣嘅嘢夾住？咁就開始咗我哋嘅研究。我基本上做咗5年嘅嘢咧。當我見到張教授同港大嗰班醫生嘅團隊，佢哋係唔認可㗎。佢哋係唔認可㗎。Joanne，which is good， 你嗰啲 design 幾得意，但係咧，我哋病人平時唔使着任何嘢嘅喎，佢開開心心，你無端端要你着嗰啲緊身衫，你咁樣唔係幾 ethical 喎咁樣。但係佢好好，佢雖然咁樣話俾我聽，醫生嘅角度，佢哋覺得有啲嘢冇證據，佢唔應該俾病人。你見到頭先張教授幾緊張你哋，佢話你哋唔好亂咁使錢，因為佢哋比較相信係科學。就算連關教授、關醫生佢都係，佢做嗰個運動治療，佢都會話俾你聽有冇證據證明你要做咁多嘢係有效。咁就係呢一班咁堅持要用證據、要用科學證明有冇用嘅，佢係因為佢真係好關心病人，佢唔係為咗賺錢。即係我覺得我哋每樣做嘅嘢都係因為出自嘅內心，我哋要對我哋嘅專業負上一個責任，所以我哋先至會做咁多嘢。佢講完之後，我傷心咗幾日㗎啦，都真係嗰陣時，做咗幾年原來冇用，但係好彩我哋有一班好好嘅團隊，就係唔緊要啦，再諗下咯。直到今日，我哋終於有一件產品係可以俾病人着，係真係有，起碼有啲用啦嚇。我唔係咁講，太過 aggressive， 但係我覺得。我今日好開心，你哋坐足全場，仲抄埋筆記，因為你緊張你自己屋企嘅小朋友，同我哋一樣緊張，你哋係一樣。咁你亦都緊張自己嘅身體，身體係自己，你想開開心心去到好老都可以周圍去，自己嘅生活態度好重要。所以我好多謝你哋今日嘅參與，我好多謝你哋今日喺星期日都唔介意咁早嚟，然後同我哋一齊同呢啲專家去聽去學，最重要就係令我哋不停有進步。OK， 多謝晒大家。